魚啊，差唔多呢啲，差唔多呢度應該就呢個嘢重點嚟㗎。啱咪企度，啱啱遮咗，遮咗前面啊，係啊，我琴日朝早做嗰個係我上個禮拜147條，係啦。但我琴日晏晝5點做嗰個係今日係過聽日跑馬㗎嘛。聽日檢測係上個禮拜3，係啦。得個靚仔嚟啊！佢大翻，因為我自拍我就拍到靚，坐唔到啊！就呢個得啦，就呢個出邊得啦，唔係佢哋嗰個啊，裏邊嗰個出邊嗰個唔夠勁㗎嘛。我唔係費事攞啲人呢度，啲好容易棘喺度。好容易啊！邊有話咩我方便啲啊，大佬！佢又唔會射出嚟喎，咁又滑咯嘛，我都唔知。落上水還好。這個管這個是 BB， 我的媽媽 BB。一好睇個風。好大風啊！願意？我的媽媽，我的媽媽。我的媽媽。係咪都好？誒，你個人同天線啊！呢時我影過啦。你影過唔係我影過啊嘛？聽唔到。係啊，我都唔做。但係啲仔單佢唔做㗎啦，啲警務員。我唔睇，啲雞仔單用啲。
係啲咩喺條線度啊，喺呢條線度啊。你再你再你冇贏你贏咗啦，唔好意思。我知啦，一百都有幾多錢嚟？好多嘢唔俾嘅，唔可以捉魚，唔可以抌嘢。可以放生。係啦，唔可以放生。唔可以游水。係啦，手都唔可以入去，唔可以。咁貓可以入去。嗰個橋嚟喎，可以行啊，上面都有行啊。可以過去啊！係有條小路。有啊。
嘅。